金剛，他很强壮，你也一样，没有多余的脂肪，那我也要和你一样，真的很想穿上那盔甲，不论有多少困难，让我统统吃掉，总有一天我会得到力量。无敌铁金刚，无敌铁金刚，把坏人统统打到一旁。无敌铁金刚，无敌铁金刚，射出了镭射光，我就不会害怕，因为你就是那无敌铁金刚。嚟自盧廣仲嘅無敵鐵金剛啊！咁啊，雖然咧我咧啱啱飲咗一杯咧好酸嘅檸檬汁，咁但係咧我相信咧即係其實可以又去情人屋企度拜年啦，又去即係自己屋企人嗰度拜下年咧，其實都係好 sweet 嘅一件事嚟嘅。咁啊，即係希望咧大家就唔好淨係覺得自己嘅男朋友係鐵金剛啦，咁其實可能咧自己屋企人咧都係鐵金剛，都可以即係唔好淨係俾檸檬汁佢哋飲咯嚇，可以俾啲甜啲嘅橙汁佢哋飲咧，咁大家個心裏面 sweet 啲咧，個虎年就會 sweet 一啲咯。吓，其實佢心心不忿啊！睇下，真係越講越唔知佢講。其實佢係心心不忿，唔係佢係心心不忿，係自己飲檸檬汁定係冇男朋友咧？係唔係啊？呢啲係冇得怨嘅，好難㗎呢啲。唔係因為太多男仔唔識貨，我覺得冇得怨。我都覺得係啊，其實呢句係真心嘅。太好啦，珍珠。死，我又講大話。點樣先而家啊？即係話晒，即係真係嘅，因為咧聽日咧係又係年初一啦，又係情人節啦。咁啊兩邊即家人啊、情人啊，又唔可以得失噶嘛。你知啦，喺一個兩個咁重要嘅日子困埋一齊咧，咁我相信咧總會係又唔想兩邊都得失，但係又唔想又要是但討好一邊咧，好麻煩噶嘛。咁啊，即係我知道咧Yoyo 咧好似係為住呢一個咁特別嘅日子咧，佢好似預備咗2個榜去數。咩榜咧吓？咁啊個榜係做啲咩噶啦？數下呢個嘅喺呢個咁兩樣日子撞埋一齊。尷尬日子之下。係啦，最大嘅贏家同埋最大嘅輸家係邊一個嘅咁樣？咁我哋首先不如就數下第一個榜係咩榜咁樣咧吓？贏家排行榜第3位，狗仔隊啦，就係咪好拗頭咧？關狗仔隊乜嘢事啊？絕對係啊，唔明你講乜。冇錯啦，其實就係咁樣嘅。咁你哋都知道啦，逢呢啲大時大節啊，啲名人嘅動向啊，就最受關注噶啦。咁撞正呢個情人節，去撞正呢個年初一咧，狗仔隊咧就應該多啲料刮到啦。可能去睇下柏豬大都劇上邊啊，就同阿霆鋒去邊度食飯啊，咁樣咁啊，多啲料刮到咁啊，贏家之一咯，仲唔係咩耶？贏家排行榜第2位。好啦，就係呢啲好想逼婚嘅淑女們啊，係咪又係好拗頭咧？咁其實但係好熟面口啊呢啲。淑女啊，熟地嗰啲啊，就嚟熟嗰啲啊，就係咁樣嘅。點解咧？其實呢個聽日咧係一個好好嘅時機嚟嘅。嗱，你哋咧跟男朋友上男方屋企拜年嘅時候咧，見到伯母嗱，當佢伯母俾利是你嘅時候咧，你就笑容可掬咁樣講一句多謝啊奶奶咁，哇，係厚面皮啲噶啦，但係就間接承認咗你地位啊嘛，咁好嘅時機仲唔係贏家之一？贏家排行榜第1位。就係男士們啊，點解會係男士們呢？其實好正路，你哋諗到啦。平時如果冇撞正呢個年初一嘅情人節嘅話，無論呢個結咗婚定係拍緊拖嘅男士們啊，都要諗節目啊，買花啊，買禮物啊，諗去邊度食飯，諗 surprise 咁樣。但聽日就唔使啦，你哋好開心啊，因為點解啊？你帶你女朋友，帶你老婆上你屋企拜年，同啲屋企人拜年，咁就全日都留喺嗰度呢。咁就唔使諗咁多節目，又唔使預備咁多禮物，成件事就輕鬆好多，冇得炸低啦。我絕對 buy 你啊吓，我好同意你嘅講法。恭喜晒你！我覺得呢個係真係我贏晒噶吓，真係冇計。我講完啦，講完啦，我覺得我自己贏。啲女仔好慘咯，啲老婆又好，或者係啲女朋友咪好慘咯，要留喺未來奶奶又或者奶奶個屋企嗰度做下四，有幾辛苦你啊！唉，好辛苦噶嘛，少少啲苦頭都食唔到啊！唔好飲我哋呢家嘅茶禮。點樣加入豪門啊你？阿娟，好慘啊！
唉，咁啊，即係嗱，頭先阿 Yoyo 咧咁啊數完啊贏家榜啊，正所謂咧世界上咧係有人歡喜有人愁，有人贏咧就必定有人輸嘅。咁啊，究竟輸家嘅排行榜又係點樣呢？吓？輸家排行榜第3位。一眾中意 show off 嘅女士們啊，你諗下，聽日你哋情人節啊，冇得翻工啊，啲 OL 啊冇得收花，冇得當眾收朱古力，收大紮花啊，冇得 show off 啊，成件事冇晒啦，係咪有少少失落呢？不過唔使驚嘅，男朋友慳翻啲錢都唔係輸得晒啊！輸家排行榜第2位。就係一眾戀情尚未浮面嘅情侶們啊！聽日你哋呢，就一定要分開過啦，應該你哋又未同人講你哋拍拖，咁又冇得揾藉口說出去，一定要跟屋企人拜年啦，仲邊有得見你哋嘅情侶們啦？咁唔緊要嘅，今晚見咯，今晚23啊嘛，屋企人去晒拜年，去晒行花市，咁你哋行下過埋12點，當埋2月14一齊咗咯，好好噶啦！輸家排行榜第1位。就係花店啦，諗起都慘啊！平時呢兩個最賺錢嘅節日，情人節同大年初一啊，撞埋咗一齊啊，冇得賣完玫瑰賣水仙咁樣一齊分開賺錢啊，拍埋咗一齊，今日賺少好多，不過又唔緊要嘅，有 package 呢個 idea 噶嘛，你哋包裝佢一齊賣。一個系列咁樣賣，仲可以賺翻多啲扭轉逆勢添啊！勁啊！喂，都係，覺得阿 Yoyo 咧，即係最嬲尾講嗰個咧，捆綁式嘅消費都啱啊！即係有時你去啲粉麵鋪嗰度咧，雙拼係嗌貴啲噶嘛，魚蛋拼墨丸咁樣貴少少。咁而家今年啊，玫瑰再搭埋個水仙啊，有啲劍蘭一齊賣嘅話咧，即係有又可以送俾阿媽，又可以送俾阿女朋友。咁啊，咁嗰扎花又要大扎啲，然後跟住賣貴啲都好噶嘛。咁啊，花店咪可以即係雖然賣少咗個數量，但係可以谷高個價錢咯，仲賺翻多啲。呢個咁嘅 packaging 咧，究竟係咪一個市場裏邊嘅策略咧？我哋今晚應該都係要去睇下嗰啲年宵市場係咪真係行緊呢一條路啦？如果唔係嘅話，千祈唔好信佢。呢兩個都係亂嚟嘅，明燈嚟嘅，明燈嚟。